如果你有本事令到佢快樂自信，你贏。上集講到煩惱魔同自在人打賭，睇下一日之內可唔可以改造佢？冇錯，係佢，令佢脫胎換骨，快樂做人。我冇用啊！自在人過咗佢兩招，就係測虛同平衡。當自在人講到點樣喺自己同別人之間揾到平衡嘅時候，竟然聽到收工啦，睇下集啦。結果為之峰回路轉，欲知後事如何，今集自有分曉。得啦，開工啦！唔該晒。嗱，呢個平衡觀念咧好重要噶，不如我哋睇到個個案啦。佢叫思思，深思熟慮嘅思啊，佢乜嘢都諗定最壞情況，就算老師話淨係考10課書，佢都揾夠11課噶。陣間老師講錯咁點算啊？跟住考試就唔合格，然後升唔到大學，跟住就乞食啦。係嘅係嘅，總之思思就係一個品學兼優，喺父母同埋老師心目中嘅模範學生啊。今日中文科測驗派卷，嗱，整體成績咧其實都唔錯嘅，平均分有成85分咁高。張相冇人 like， 同學唔中意我，俾人排斥。如果自己 like 自己嘅話，又會俾人笑，學校又會傳開晒，咁我咪要轉考。林思思，一陣間放學過嚟揾我。係。喂，佢揾你做咩啊？唔知啊，頭先我喺度睇 Instagram 啊，佢會唔會見到咧？佢會唔會見家長㗎？會唔會記過㗎？停一停，唔好諗，咁而家都要見㗎啦，驚你都冇用。不過唔好咁耐喎，因為我哋放咗學要去試呢間新開嘅雪糕店。Miss Chan 揾你做咩啊？佢想我參加辯論比賽，叫我考慮下喎。真係冇事啦！你今日做乜係咁睇 Instagram 嘅？我有個新 post 冇人 like 啊！我覺得所有人都唔中意我。琪琪，我係咪有病啊？我呢排成日都肚痛啊！你張相咁夜先 post，邊人睇到啫？朝頭早都沉咗底啦，肚痛仲食雪糕？今日天陰，聽日可能會落雨，啲鞋俾雨浸濕，對襪濕晒，隻腳咪好臭。攞多對襪先。已經好夜啦，只可以瞓5個鐘，聽日又會賴床，就會遲到。等我 set 到個 alarm 先。check Instagram 啦。只要寂寞的台燈亮着了，我就會一直陪着你。思思乜都擔心一餐，咁做人咪好辛苦咯。咁你又有冇成日過度擔心自己嘅前途啊？原來自己都係咁。嗱，擔憂咧就係我哋祖先遺留俾我哋嘅保護機制。就好似個警鐘咁樣，幫你分辨出危險，避免受到傷害。好似警鐘咁，不過乜都擔心一餐，所有嘢都向壞處嗰方面諗，咁咪好似個警鐘壞咗咁，失去應有嘅作用咯。嗯哼。警鐘響啊！哎呀！哎呀！係啊，係個鬧鐘響咋。適當嘅憂慮咧，係會令人有壓力向上嘅，但係過度嘅擔憂咧，就會影響生活同埋健康。如果嚴重嘅話，仲會誘發抑鬱症添啊！哦，咁我明啦。要有一個平衡嘅生活咧，就係要識得兼顧放鬆同埋壓力。過度放鬆咧，就會令到我哋冇上進嘅動力；但係過度憂慮咧，又會令到我哋拉得太緊。咁做人又點會開心喎？所以第2招係平衡，咁第3招咧，又喊聲。
係徒弟仔喎。你做咩喊啊，徒弟仔？自在師傅，我隻手拎唔到出嚟啊！你揸到我拳頭咁，梗係出唔到嚟啦。你放開手，咪鬆到出嚟咯。係咯，你放手啦。唔得啊！我隻手揸住啲糖，一放手啲糖就冇晒噶啦！我要食糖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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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要食糖！智姐，我成日都好唔開心啊！究竟點樣先可以得到解脫啊？咁係邊個綁住你，令你唔開心咧？冇人綁住我。咁既然冇人綁住你，即係你本來已經自由噶啦。仲有咩問題就睇你自己啦。我明啦，根本就冇人綁住我，係我自己綁住自己，自己令到自己唔開心。啊，放下就得。你要做翻自己嘅主人。點啊，徒弟仔，攰未啊？肯放手未？你放手就自由噶啦。出到嚟啦！原來真係咁簡單㗎。咪就咁簡單咯，得到自由，仲攞到糖食添，係都唔放手，有乜用咧？多謝。好似阿強咁樣，完全控制唔到自己，唔肯放手，最後咪變成慾望嘅奴隸咯。吓？你話阿強蠢，竟然迷上啲模型公仔？咁你有冇試過迷上手機、波鞋、電玩、甜品，甚至係上網等等啊？如果有嘅話，咁你就唔好笑阿強啦。唔能夠控制慾望，就注定係悲劇。所以我哋要學習點樣去放下過多嘅慾望，做自己嘅主人。咁如果有啲人嘅慾望真係好強烈，一時之間控制唔到，咁又有乜辦法啊？咁就要盡量去避免接觸一啲會刺激慾望嘅物件啦。就好似阿強咁樣啦，應該避免去一啲模型鋪。哦，明白，呢啲就叫做放下。放下。咦？通常有事發生都係咁嘅場面嘅喎。一日啦喎，點啊？得未啊？哼，我都估到係你㗎啦。哼，我啊唔信你真係可以一日就令到佢自信同快樂。哦，你唔可以輸，樣樣都要十全十美，個個都一定要讚賞你。個個都講緊你，佢哋笑你啊！你冇感覺嘅咩？好，一於唔好理其他人，自己想點就點，最緊要自己開心。唔開心啊？唔開心都冇人會理你噶啦！買嘢啊，食嘢啊，瘋狂咁買嘢，瘋狂咁食嘢，亂咁使錢冇問題嘅，最緊要開心。點解你仲會笑噶？都冇玩嘅，太過分啦！估唔到一日你就可以脫胎換骨啊！你好嘢！一念天堂，一念地獄，開心快樂都係一念之間，在乎你識唔識得諗。啊，你悟性夠啦！多謝。我哋嘅腦袋有好多唔合理嘅信念、諗法同埋慾望。呢啲信念、諗法同埋慾望會不斷製造煩惱俾自己，令自己唔開心。所以我哋要學習拆去唔合理嘅信念，平衡各方面，同埋放下過多嘅慾望。仲有，我哋要明白呢個世界唔係為我哋而設嘅，人生係有限制嘅，而缺陷本來就係生命嘅一部分。所以遇到不如意事，根本唔需要大驚小怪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啲諺語呢？
你不能改變容貌，但可以展現笑容；你不能控制別人，但係可以掌握自己；你不能預知明天，但可以利用今天；你不能要求結果，但係可以掌握過程；你不能樣樣順利，但可以事事努力。呢啲諺語識得用，其實好好用㗎。例如，你唔可以改變巴士嘅班次。搞錯啊！個巴士走得咁快㗎。但係可以提早出門口。現時氣温18度，相對濕度94%，預測今日氣温介乎18至22度。你唔能夠改變天氣，冇搞錯啊！去旅行先嚟落雨。但係可以改變行程。係啊，我都明白咗，凡事冇絕對嘅，只要懂得欣賞生活，盡力而為，隨遇而安，生活就可以開心好多。煩老魔改邪歸正啊！飲鮮奶。圖書館唔俾飲嘢㗎噃。